家我哋所有人咧都會涉獵到 AI， 將來嘅時候甚至呢一個嘅時候咧就掃街嘅人啊，或者係 Messenger 啊，都要有 AI 本身嘅。咁所以喺呢個名詞嘅時候咧，喺呢一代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可以係唔認識嘅。咁 AI 其實係好廣闊嘅，佢嘅應用範圍亦都好多好多嘅。咁譬如佢 AI 咧，人工智能咧，其實咧人工智能咧係同你人生智能咧係大家係相類比嘅。你有幾多智能，將來嘅時候有幾多人工智能，你嘅智能可以啟動啲人工智能嘅進展。如果你係 short 嘅，人工智能都會 short 嘅。咁所以我哋人生咧一定要積極，同埋要正性思想，去盡量做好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人為嘅思維邏輯，唔好走歪理。咁直接咧你就可以驅動到人工智能咧，亦都係從呢一個咁樣嘅 model， 從咁樣嘅邏輯去進展。我哋大家都知道咧，人工智能咧係由呢一個 LLP， 即係呢一個咧語言邏輯咧所謂驅動嘅。咁啊，好多間唔同嘅大與小嘅公司都發展佢哋自己系內嘅語言邏輯。呢個語言邏輯咧係管轄去嗰套人工智能點樣去呢一個咧就係開導、啟導、進展嘅。咁啊，進展嗰方面嘅情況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分咗幾個唔同嘅階段嘅。大略嚟講，今時今日可以分開4個階段，未來嘅時候可以5個階段、6個階段、7個階段、8個階段。咁我哋最初嘅階段嘅時候，人工智能咧其實係做一啲好粗淺嘅嘢，一啲機械性嘅嘢，佢哋只能夠係推示一啲機械人喺工廠做一啲咧就係手見眼板嘅工作。但係今時今日，我哋已經發展到第4代。第4代嘅時候咧，係可以係能夠明白講者或者可以明白嗰個語言驅使者嘅道理，從而作出一個具體嘅反應。咁呢個係一個長足嘅進展嚟嘅。OK， 咁啊喺呢幾代嘅進展當中嘅時候咧，當然係經歷咗好多唔同嘅變革啦。咁我哋咧就時間所限，唔能夠咧一一係娓娓道來啦。咁我哋留翻下一集嘅時候，我哋再講解下呢幾個 level 嘅時候點樣去進展嘅咧。OK，多謝大家。